簡單搞搬晒屋真係冇位放緊嘢啊！我而家係兩間屋啊！你只要係個 timing 啱或者唔啱，執死一日，1-2日之內會係好難。但係你嗰度租屋嘅，你可以租早啲嘛？我租咗咯。但係你租咯，而家你啱啱琴日升咗濕碎嘢啊，啲輕嘢搞掂先。呢邊咧就未賣嘅，咁搬晒啲嘢過去。搬嘢呢邊咁唔急買啦。要做個 basement 16號邊度要？咁你攞多少時間就唔辛苦噶啦，你一日要搬晒就死啦。有搬過啊？係啊。哦，有冇啲搬？唔係賣屋先，跟住先再買。搬邊哪搬？而家租咗地方，咁賣咗收咗錢啦，就去。哎呀，睇唔到，企翻埋呢度先。都係要升銷，但係近於對唔對？可能睇一啲，因為我而家近緊。同埋我想一間定兩間。咁其實一間定買啦，第二買兩間細少少嘅咁我賣完一間鋪咗錢，咁啊可以一間唔使租，一間咧哇！好彩咋？乜嘢佢條尾甩甩地啲嘅？有冇爆？都整兩間，得唔得？我甩咗條狗骨啦，一大嗰間，同埋而家同埋大嘅搞錯啊！點解你無端端甩㗎你？斷咗啦，好明顯冇斷啊！哦，跌咗出嚟啊！我就最唔中意就係呢兩就係甩狗骨。點解行狗骨嘅？你唔係行萬向節嘅咩？而家 R 路嚟啫嘛，都可以買對萬向節落去㗎，咁咪唔會甩咯。咁屋啲錢要低啲。係啊，而家我賺，因為我應該10萬翻嚟。咁而家因為電視嘅個額度，咁而家實收咗100個台嘅，我而家買，因為而家我得賣到，後年如果俾我收咗翻5-10萬可以捉到1攤攤錢嘅。攤攤佢嘅喎，如果唔10萬，係啊，你好難買到聲魚嘅。唔會買聲魚添嘅。咁另外就可能買咗翻湯魚。咁就如果要蒸嘅，咁就真係都賺唔翻。變咗就買咯，還要有錢。唔得啊，都有咁多啊，有都留翻去好啊，退休留翻。因為而家喂，咁點解要揦兩間咁多？哦，租俾我老婆收租。哦。咁啊，如果唔使供嘅，嗰間唔使供嘅，收租嗰啲錢咪報稅咯。我而家報稅，因為我而家打一份工10萬8萬一年，我俾稅嘅數目好高，咁樣所以有冇又預發咧？幾間屋，咁咪買一間新嘅嗰間房咧，收完一開始先都扣稅咯。因為我舊年俾11萬嘅。我諗都嗰個咪係咯，咁計下唔抵啊嘛。我又俾3萬，但係你冇俾1萬2，冇㗎。係咯，最多咪交通費中下低咯。係咯，中下低嗰啲咁。而家有個仔貴咯，個仔上頭嗰啲貴咧。係咯，嗰啲可以。哦，好似 summer camp 咁都得唔得啊？好似係冇咁好轉，但係就快啲嘅車整體。但係冇咁好轉係爭少少嘅咋，都夠轉㗎其實。我咪轉咧唔同啊，你覺唔覺得啊？一收完落去嗰下咧，最大分別咪呢個彎啫嘛，就咪呢個高速標彎。快嘛嗰個彎係嘛？入得快，收得越快。即係佢個車冇咁冒梯嘅，爭少少嘅啫，但係其實整體，但係佢好明顯係出彎係再快啲咯。出彎即刻去到。係啊，再快啲，本來已經好快㗎啦嘛，佢會行 spool，咁而家再好力啲咯，飆出去咁咯，咁係好啲嘅，我覺得整體嚟講。好明顯啦，快啲順出嚟啲啦。係啊，係 consistent 啲嘅，即係 solid 啲嘅嗰啲線位。powerful啲添。
下星期攞埋玩啦。有咩夠嘅我哋就啱啊，係啊，係有得整啊，上晒邊度嘅。我帶埋我啲車嚟咁都有幾好，大。正啊正。哇！係要個哎呀個蒲好重啊頂！而家路咧我個去玩車嗰唔得，好重啊！好好啦，其實真係好抽得㗎啦，架車可以比賽㗎啦，其實。去得啦，可以得㗎啦，我覺得。咁就嚟住啦，限8分鐘都8到到咯。嗯。下年啦，再咪差又就唔知返屋企去咯。哦，佢哋有transponder 嗰啲係會比賽㗎。係咯。佢哋係會即係查下話比下賽，即係計時咯，會㗎。只不過我冇嗰個 transponder 啫嘛。即係同咩你飛頭部咯，係咯。唔係，又唔同嘅。有唔同嘅。嗰單車友咪冇人翻冇晒。冇喎，咁嗰邊都執咗去，入到去，即係有幾個邊啲嘅就每個星期一次。幾點？好遠喎。係咯。2個鐘車咯又。呢個係單程咯，係咯。好耐嘅。都冇得做半日啊。入到去仲要開檔，買完我哋收晒啲嘢。應該啊。咁你嗰度出去講到一玩就玩你一日㗎啦。其實你都唔係玩得好耐嗰度場。聽日去啦。今晚。如果今晚還車就你如果附近我可以同你嘅，如果單攤就唔同。你頭先講我單唔使話係單攤。換咗胎嘅咩？因為而家去打胎嘅。呢架車？佢呢架？頭先係冇查胎。同頭先個分別係，頭先都有查胎水嘅。分別係我校緊咗個尾豬叉，咁啊就唔好再轉胎。出彎再快啲咯。有分別喎。有分別。架車就入彎嗰下會再推少少嘅，但係就差少少嘅啫。但係出彎贏翻好多咯。係啊。哦，得嘅。所以我咪輸咯。頂我差速一格格。你哋都好似未。唔該晒。我哋冇落沙灘啊。好嘢，非常好。有得玩。多謝晒馬。多謝晒Martin。好，翻嚟。仲玩㗎你？佢仲傾緊偈喎。冇啦，冇電㗎啦我。走啦我。走啦。你又走啦？收工。收工，好嘢。收工。